好，而家身處於香港仔水塘道。今日行過都係行呢個簡單嘅路線，因為啲天氣都唔好啊，山道行得濕立立立，都係主要行啲水塘啊、郊遊徑啊。咁今日會行下呢個香港仔上下水塘，喺度周圍兜個圈。咁啊就出翻呢個黃竹坑嘅綠色步道，終結嘅啦，非常之簡單。呢個香港仔上水塘，香港仔呢個閘位，我哋唔會行呢個閘位去上水塘，我哋先去呢個下水塘，香港仔下水塘嗰條路上呢個上水塘先。好，而家正式出發。而家個天氣就係26度，攝氏26度。濕度非常之高，93，紫外線就係4，咁我而家有啲風，咁都非常舒服嘅，希望保持嘅呢個天氣。經過呢個香港仔海水2號配水庫，繼續行呢條叫做香港仔健身徑啊，原來有好多呢個健身設施俾呢個晨運客使用嘅。前面嗰山就班納山。如果今日咁仍然保持啲天氣咧，就會上去，又唔上去噶啦。經過呢個晨運園地，呢段香港仔健身徑咧，就我哋上到去香港仔上水塘咧，就沿住嗰邊香港仔水塘道落翻嚟，都行呢段仔嘅重疊位，先去呢個香港仔下水塘嘅。好，話咁快嚟到呢個香港仔嘅下水塘，咁我哋唔行住，我先上去上水塘先，上水塘，跟住先落翻嚟呢個下水塘過呢個白行呢個自然教育徑。呢度排緊紅啊，下水塘都排緊紅，應該上水塘都排緊紅。好，先上水塘先，行呢個健身徑，跟住先至行翻頭得個少少重疊位，先過呢個下水塘。去到呢個位置啊，就轉翻行條山路啦。呢個位置望到下水塘個水壩。同埋香港仔嗰啲樓宇景色，香港仔下水塘後面個山就係班納山。好，繼續行呢條香港仔嘅健身徑。好，就經過呢個大水管，再跟住後邊呢行啲樓梯級，就上到呢個香港仔上水塘啦。經過啲閘圍網，排緊紅啊！已經明顯望到呢個香港仔上水塘都排緊紅。好，香港仔上水塘都排緊紅。好，話快到咗呢個上水塘嘅水壩，呢度啲工程維修啊！睇下呢個排洪，上水塘嘅排洪。
香港仔上水塘滿晒啦，要排紅啦。影返呢度，好澎湃啊！再喺呢個角度影下排紅。行到呢個水壩尾檔啊，我哋行翻轉頭，跟住行翻呢個灣仔峽個方向。行翻呢個香港仔水塘，落翻呢個去呢個香港仔下水塘。咁啊呢度啦，我哋行呢個灣仔峽，去翻呢個下水塘嗰邊，行緊呢個香港仔嘅健身徑。我腳底按摩，呢個位置啦。一陣我哋會行呢個香港仔方向嘅引水道，先要出翻去呢個香港仔水塘道個路口。行呢個香港仔方向引水道出翻去，就等我哋起步個位置。而家行緊呢個香港仔嘅西引水道。而家有啲山風，好舒服。香港仔西引水道。前面呢個山就係奇力山，呢個山就叫田灣山。呢條香港仔西引水道咧就係樹木研習徑嚟嘅。好遠啊！攞陣驟雨添。去呢個分岔路口，左手邊就落翻香港仔嘅500米嘅廁所。引體上升，我去呢個位置，左手邊落翻去香港仔水塘道，我唔想行咁快，我哋行翻右手邊，香港仔西引水道，去到最尾嗰度先至落翻下邊。繼續行呢個香港仔嘅西引水道。去到
呢個位置我哋唔去啊，再去就上山㗎啦。我哋行呢個赤水坡河圍石梯，落翻去呢個香港仔水塘道個入口。好，沿呢個赤水坡流圍石梯落去。繼續向前行。爬過嗰個欄杆，轉條山路落翻去，條山路落翻去，呢條山路落去。我爬過呢個冧樹，出翻嚟呢個香港仔水塘道個頭樓嗰個起步點啦，出翻嚟個香港仔水塘道。我繼續行翻頭樓嗰段，去呢個香港仔下水塘方向重疊嗰個位置，去翻呢個香港仔下水塘。好，冇辦法嚟翻呢個香港仔下水塘嘅位置啦。我哋行呢個香港仔自然教育徑，香港仔下水塘。仲喺度排緊紅。過呢個下水塘嘅水壩。而家越嚟越大雨啊！喺前面個艇要避一避雨先得。下水塘大紅。香港仔下水塘。行呢個香港仔自然教育徑。香港仔下水塘。呢有條岔路出左邊，我繼續向呢行呢個樓梯上去香港仔自然教育徑。呢度出教育徑都好多郊遊地點燒烤場嘅。呢度有個觀景台係望呢個香港仔嘅景色同鴨脷洲。去到呢個位置，右手邊嗰條引水道就係呢個班納山嘅下引水道，去呢個綠色步道嘅。我哋唔去嗰度住，往黃竹坑，想要往黃竹坑嘅，我哋唔去住，我先繼續行呢個引水道，唔行呢引水道，我哋唔行呢引水道，繼續向山上走，行呢個自然教育徑，上到去上面嗰個華山徑先再出返嚟。呢度有個岔路位，左手邊嗰條咧就去返呢個上水塘嘅。我哋唔去，我哋繼續去呢個金夫人字馬徑。繼續上山。去到呢個位置，我哋唔去呢個金灰人字馬徑，我先去返呢個香港仔上水塘方向，跟住兜路啦，
喺度出翻嚟，再落翻樓梯，去翻頭得個分岔路去呢個黃竹坑。好，我哋行香港仔上水塘方向。嚟嗰時好好天，而家不停咁落雨，水浸啊！去到呢個位置，我繼續行呢個香港仔上水塘方向，下邊咧落翻呢個自然教育徑嘅。差路我繼續行前面，要左方片咧，如果係頭樓嗰個分岔路都要出翻嚟嘅。我呢條岔路右手邊嗰條咧，上去呢個金督夫人前馬徑嘅，後邊嗰嚟下水塘嚟嘅，我哋繼續行呢個香港仔上水塘方向。出到呢個位啦，我左手邊咧就去呢個香港仔上水塘嘅，我哋頭先行過啦。我哋行呢個金夫人前馬徑嗰邊，右手邊。金夫人前馬徑，好，過呢個金夫人前馬徑。去到呢個十字路口啦，左手邊咧就去灣仔峽，我哋喺香港仔上水塘過嚟嘅。右手邊咧就去呢個班立山和香港仔下水塘嘅，我哋繼續行呢個經中峽道往布陸徑嘅方向，喺呢邊落去，經過個避雨亭，呢個分岔路口啦，我哋轉右手邊啦，落去呢個班立山嘅香港下水道，香港仔下水塘方向。呢度落去班立山嘅上引水道。呢個位置我哋轉右手邊嘅引水道。好，佢啲位置啊，右手邊就上返呢個香港仔上水塘嗰邊嘅，我繼續行呢個左手邊引水道。班立山上引水道，呢個位離開呢個引水道，我哋下一段山上去先，上返去上邊，駁返嗰個引水道，嗰個一段仔嘅山徑。好，上返呢個班立山嘅橫山徑啦。呢個路口咧，呢個路口就係上班立山嘅，不過我哋唔上啦，上班立山。嗰邊係上班立山㗎，唔上，我哋繼續行呢個橫山徑，出返頭等我哋金夫人
前晚經過分岔路口，落翻梯級去翻呢個黃竹坑、壽臣山、南朗山、黃竹坑一帶嘅樓景。前突出嚟嗰個就係鴨脷排、玉桂山嗰邊，我繼續行呢個爬山徑。我翻返呢個波板位啦，右手邊呢有個路口嘅，呢個路口就去呢個上班立山嘅。我繼續行翻前邊個分岔路口，沿途落翻去下邊梯級，就行呢個去呢個黃竹坑啦。呢度奇力山、鴨脷洲大橋、鴨脷洲。好，翻返呢個位置啦，我哋行返呢個香港仔下水塘方向嘅梯級落去，轉翻落呢個班立山嘅下引水道。好，繼續行呢個梯級落去。好，又到去香港仔上水塘右手邊嘅分岔路口啊！我哋繼續向下就去呢個香港仔下水塘方向。我去到呢個位置啦，呢個班立山嘅下引水道，我哋去呢個往黃竹坑嘅位置，就等我喺呢邊嚟嘅，喺呢個下水塘嗰邊嚟嘅，我哋轉翻兜咗個大彎啦，行翻呢個班立山下引水道往黃竹坑方向，而家去引水道。去到呢個位置，右手邊條山路係落呢個下塘坑，可以出翻呢個漁光道嘅，呢個悅輝苑嗰邊嘅香港仔。繼續行呢個班立山嘅下引水道。去到呢個位置，右手邊有條山路嘅。我哋離開呢個班立山嘅下引水路啦，我哋落去呢個 Queenland， 落呢個黃竹坑。走咗一段小段嘅山徑，入到呢個綠色欄杆位，就進入呢個 Queenland啦，嘥咗好多錢，幾千萬嚟打造嘅綠色步道。繼續行呢個 Queenland。綠色步道，右手邊就係葉勤街、葉興街嗰邊啲工廠大廈。好，落梯級，去到下邊個分岔路位，就轉呢個左手邊。好，繼續行呢個左手邊，沿住呢個綠色欄杆落到下邊就經過㗎啦。Queenland 本身係前面嗰隻鹿嘅，前面隻鹿，而家變咗呢隻鹿。下邊就嗰幅3D 壁畫，就落到下面馬路啊，過去睇睇啦。到咗呢個葉興街嘅路口出口啦。好，出翻呢個葉興街啦，一陣我哋再過呢條路上呢個天橋去呢個黃竹坑站，我哋先至過去睇睇呢個3D 壁畫先。好，到呢個港鐵嘅3D 壁畫嘅位置。
好，到呢個業勤街啦，個對面個位置天橋位上去個黃竹坑站。